咁成本奇蹟課程係做咩呢？佢嘅意思就係本課程嘅宗旨就唔係教你愛嘅真諦，因為咁樣係無法傳授嘅。愛係一種感覺嚟噶嘛，係咪？佢就係話我哋係自在做咩呢？清除令我哋感受唔到愛嘅障礙，係需要逐句解嘅。世事萬物，唔理係疾病，唔理係任何嘅人事物，甚至我哋一啲遭遇處境，原來都係我哋吸引翻嚟嘅。我哋嘅投射拆解課程，我會讓大家學識點樣去發掘自己嘅投射，透過得知對每件事物嘅想法感受，我直情可以協助大家揾到所有困擾你嘅人事物到底係點樣俾我哋吸引翻嚟嘅咧？覺察咗之後，我點樣去轉化裏面嘅想法感受呢？點樣先可以用一個新嘅態度、流動嘅方式去取代以前糾結嘅狀態，令到無論我哋靈修嘅層次定因為物質嘅層次都更加流動。除咗30幾小時嘅網上課程啦，我哋之後仲會為大家開一個 WhatsApp 組群，喺一個特定嘅時間裏面，我哋會持續係去回覆大家嘅訊息嘅，希望協助大家真係可以知道咩叫投射，點去拆解，點去轉化，點去將生命變翻流動。我哋仲會定期做一啲直播去解答嘅，令大家咧可以有一啲即時嘅互動，對於成個拆解、成個和解有一個更深入嘅了解，同埋達到最流動嘅結果咁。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men。今集節目咧，大家留意到唔係得我一個人，我身邊多咗一個嘉賓主持嘅，係啦，佢就係自我介紹下。大家好，我係 E-Cat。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直播啦，我同阿小慧做嘅直播咧，最近2集咧都有 E-Cat 嘅出現嘅，係啦，佢就係做呢個渣女嘅。係啊，如果大家冇睇咧，就好適合去翻睇嘅，係啦。咁可能咧，大家對於嗰啲咩渣男啊、渣女呢個觀念咧，會徹底改觀，純粹係一個人糾結同埋懵啫。OK， 咁我哋入下正題先。可能大家都見到 E-Cat 手上攞住一本書嘅，係啦。因為我哋之前喺其他嘅集數啦，我透露過咧有一本書，除咗與神對話之外，對我都係好大啟蒙嘅。甚至其實我覺得裡面有。即係好少見到啲書咧，係附隨住365日嘅練習嘅，係啦，即係佢驚你睇完書唔明，唔去身體力行，仲俾埋啲練習我哋嘅。咁但係嗰本書咧喺我嘅角度咧係艱澀嘅，係啦。當然我覺得艱澀啫，可能大家修為高咧就會覺得容易好多嘅。呢個純粹個本分享啊，純屬個人立場係啦。OK， 咁我見咧有唔少觀眾咧，竟然表達好有興趣聽奇蹟課程，甚至我話開會員頻道，可唔可以去講下奇蹟課程？因為真係太鬼悶啦！如果喺表面嘅呢啲入門片去派片咧，我驚大家都打晒喊路、發晒毛咁樣啊！咁所以不如我就同 E-Cat 商量。好唔好攞幾集出嚟試下水溫？大家真係中意聽啦，我哋先放入去會員頻道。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係啦，咩反應係先？點解我講呢本書要揾埋 E-Cat 出場嘅咧？因為其實我頭先講過，呢本書唔係易明噶，同埋大家欣賞下個厚度。係啊，好有厚度嘅本書。好有厚度，而且裡面啲紙張咧係比一般小説薄好多。係啊，係薄都咁厚，都咁厚。哇，係700頁啊，差唔多。係一個700頁嘅書，有咁嘅厚度，而且佢用嘅字詞係一啲都唔係算易明噶。係啦，以我嘅修為嚟講。咁E-Cat， 你初初接觸呢本書，覺得自己睇唔睇得明？初初接觸呢本書，我覺得嗰啲字即係都唔明。係啊，我明啊，奇蹟呢個字唔係冇睇過啊，其實有幾難啊，我初頭睇嗰時啊，但係跟住發現，咦唔係喎，其實我睇咗啲乜嘢咧？即係我睇完啦，咁其實即係點咧？本書叫得做奇蹟課程，咁即係話奇蹟呢兩個字係佢好想標榜噶啦，係咪？佢都叫奇蹟課程咯。咁你諗下，一般我去學烹飪課程，你係咪學烹飪啊？係。網球課程係咪學網球啊？但呢本書好獨特，
佢一開始就同你講奇蹟課程，但係然後喺內文就同你講奇蹟原來唔係最重要，你係會啤一聲。係啊，所以即係點啊？係啦，咁即係點咧？咁另外佢就有50項奇蹟原則嘅，但佢話奇蹟唔係好重要，但係有奇蹟原則喎。咁到底佢搞緊乜嘢咧？我覺得我起碼可以講晒呢50條奇蹟原則先。咁你話點解我要傍住 E-CAT？ 因為淨係聽奇蹟原則係好悶，悶到你會有毛菌嘅，真係啊！因為你留意下與神對話，佢滲雜住好多我哋作者嘅經歷，我哋日常生活，國家社會個人層面咁又或者賽斯書都係啦，或者當下的力量啦，偏奇蹟課程係一本純靈修書，真係粒粒字都喺度靈修緊。佢最主打帶出嘅其實係放下批判，同埋世事萬物一切嘅意義都係我賦予落去咁。呢個係佢嘅主打意義。但係你一聽有成700頁喎，大佬，我頭先係話係咪？咁你就知道唔係淨係講呢樣嘢咁簡單啦。但係主打，但係佢又冇任何日常生活嘅例子去輔助，變咗你去解讀一啲咁艱澀嘅詞語，而又冇日常例子去輔助，咁就會好悶，可能好易放棄。咁點解我話奇蹟課程好艱澀呢？我自己認為，如果大家真係決定要買奇蹟課程呢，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唔好淨係聽我哋一面之詞，我哋話好你就去買，你要預咗要好用心睇，係容易明嘅一套書，而且係唔好有宗教嘅偏見，因為佢裡面咧有好多聖經嘅詞語，係啦，基督教、天主教嘅詞語咁，但係我自己本人覺得佢成個內容咧，其實除咗有好多我頭先講嘅詞語啦，聖經裡面嘅詞語，但係其實佢嘅內容或者引導我哋做嘅咧個觀念。個核心個主旨好貼近佛學㗎，非常貼近。OK， 所以我覺得係我個焦點唔喺邊個宗教嗰度，唔喺邊本經典嗰度。我做人好簡單嘅啫，我依然深深相信每個人都係本然係靈性，軀殼係我哋今世嚟地球嘅衣服嚟嘅啫。脫去呢層衣服，因為我哋有做好多前世回溯咁嘅事。身體往生，身體化為塵土，塵歸塵，土歸土，但係我哋靈魂仲喺度嘅。我哋輪迴投胎以前都講過啦，你哋唔再講啦。唯有我哋嘅核心，我哋嘅本然係要學識重新體驗，我哋係愛，呢個先係我哋成個 channel 嘅宗旨或者想做嘅嘢。而呢本書正正就係讓大家重新點樣去行翻去看見愛嘅道路嘅。咁佢係咪一本愛嘅天書、愛的課程咁樣呢？問得好。咁咧，我就要開始入正題啦。我就好想講講佢個導言啊，因為我覺得佢導言真係寫得太好啦，嗰幾句係啊。我自己做諮詢做得耐，或者清理自己清理得耐，我係好 buy 呢個序言，好 buy 呢個導言應該話。但係咧，喺我哋正式講導言同講50條呢個奇蹟原則之前咧，先介紹下本書嘅來歷先。咁其實呢本書同與神對話一樣，都係作者話係 download 翻嚟嘅。不過咧嗰時我比較有好感同認同呢本書嘅原因咧，佢唔係得一個作者嘅。點解唔係得一個作者咧？因為佢個組合咁一個咧就負責 download channeling 嗰啲嘢，另一個負責幫佢打低落嚟嘅，做筆記嗰個嘅輯錄嘅，一齊合作著書嘅。咁其實佢哋當時咧都係喺 Columbia 大學裏面咧做 professor 嘅，做哥倫比亞大學裏面做呢個教授，仲要係呢個心理學系。所以我好有呢個共鳴啊！咁我諗邏輯上咧，佢哋當時受到好多抨擊噶嘛都。咁好端端喺一間都相當知名嘅大學裏面做一個教授，做咩要冒咁大嘅風險？或者 download 到啲嘢，同埋咁樣當時嘅教會係唔係好老禮？因為佢哋重新用自己嘅角度去詮釋天賦，詮釋愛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咦幾得意喎呢個背景，不妨詳細睇睇啊！點解越睇越難明，越睇越唔明，越睇越
一嚿煙咁樣，因為初入門啊嘛，嗰時講緊初入門，大家就係玩緊 secret 點樣吸引個巴士睇啊，引力我質係啊，即係對於呢啲咁高階嘅係摸不着頭腦。但我想同大家講，呢本書如果你睇晒又做到咧，係應該乜都吸到，睇晒又做到晒，真係堪稱宇宙吸塵機。係啊，乜都吸到，因為其實佢係重新塑造我哋器皿啊，喺度塑造我哋器皿嘅一本書。而且我頭先講過啦，佢雖然表徵係充滿呢個聖經嘅字眼，但佢亦都好貼近我哋東方人嘅佛學修為啊。但係因為我識嘅嘢係咁狹窄就，我相信唔同嘅宗教、唔同嘅哲學、唔同嘅經典，如果都係引導人看見愛咧，我哋終極都係殊途同歸嘅。或者易經，我覺得都係殊途同歸嘅。OK， 好啦，咁啊頭先講啦，我話我好欣賞呢本書個導言啦。其實以前係一知半解都聽唔明嘅，而家我覺得真係明多咗。我都唔敢講係明晒啊！書裏面咧有幾句説話㗎。頭先阿 E.K 就話：咦，咁呢本書係咪愛的天書或者愛的課程或者愛的啟示？係啊。點解佢叫奇蹟課程啊？呢本書咧喺第一頁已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佢講咧佢個導言就話：呢一本書咧係攞嚟闡釋奇蹟嘅課程，係一門大家必修嘅課程。投入幾多時間就你隨心而發，但係就唔可以自定課程。咩叫自定課程啊？好啦，我想講就係，其實佢嘅意思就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課程，我哋嚟修行。佢唔係真係講呢本課程，佢嘅意思就係每個人終極咧都要走入呢一個課程，走上呢一條路。呢一本書係一門必定會修嘅科目，即係話你今世唔接觸靈修，下世都會，下世都未就下世，下世，時間係唔重要嘅，因為時間咧其實係唔存在嘅，去到後期會話俾你聽。係你只要繼續喺度未收呢門課程咧，你終極都係要面對，就好似我哋以前講，因為好多人前世啲課題未超越啦，就喺度滾地葫蘆咁啦，一路無限輪迴咁啦。好啦，咁佢甚至話咧，你可以喺某啲時間裏面選擇自己想學習嘅嘢，就係我哋成日生生世世揀唔同嘅課題噶嘛，係咪？但係你可以揀幾時學啲乜，但係唔會有人唔學，係啊，冇得逃學噶，有得休學，係啊，係啦，gap year。係啊，好啦，甚至佢一開始咧已經回覆咗阿 E.K 嘅問題啦。本課程嘅宗旨並非教你愛嘅真諦，並非，所以大家唔好抱咁大期待。睇完呢本書，你明白咗愛嘅真諦，可能大家開始想罵我噶啦，係咪？咁你又話佢可以讓我哋重新塑造器皿噶，係啊，但係又睇唔到愛嘅真諦，咁你係想點咁？係咪？咁咧佢喺後面就話咧，因為其實真正嘅愛嘅真諦係無法傳授，係無法傳授。呢個係我極度1000%認同嘅。點解呢？愛係一種感受，感受點用語言去言傳呢？咩叫言傳？用語言傳遞。咁呢本書又做緊乜嘢呢？佢就話呢，我哋唔係教你睇到愛嘅真諦，因為咁樣係傳授唔到嘅，而係我哋之所以感受唔到愛，係因為我哋有好多糾結。係，好明白。我就係好學唔到愛，好多糾結啊。係，簡單而言就係好多恐懼，或者咁樣解釋好冇？只因為唔同嘅書咧，佢用咗唔同嘅字詞啫。與神對話話呢個世界只有愛同恐懼。當你充滿恐懼，你咪看唔見愛啦，係咪？亦都係我哋講嘅叫糾結啦。係啦，你哋想象我哋每個人都係一個燈膽，又或者係一個發光嘅泡泡，冇所謂嘅。咁本身我哋個 B 型咧就係發亮嘅，就係充滿愛嘅。但係後來點解會看唔見愛同黯淡無光咧？就係我哋喺地球打滾得好耐啦，開始滾到咧車口啊，滾到滾紅塵。係啊，係呢啲滾紅塵咧，就滾到我哋啲嗰啲灰塵日積月累咧，由1毫米變3毫米，3毫米變3cm，3cm 變3尺，慢慢呢啲塵厚過個膽。係啊，咁咧佢其實裡面都依然係發亮嘅。呢個係我傍住去解釋嘅，就唔係書裏面嘅解釋嘅。我等大家易明。咁我哋而家要嘅工作
唔係去令你個燈膽發亮，嗯因為佢依家本身就發亮，係啊，而且你個塵咁厚，我即使由5 W tune 到10 W、15 W、30 W 冇意義，因為你個塵埃太厚。OK， 咁成本奇蹟課程係做咩呢？佢嘅意思就係本課程嘅宗旨就唔係教你愛嘅真諦，因為咁樣係無法傳授嘅。愛係一種感覺嚟噶嘛，係咪？佢就係話我哋係自在做咩呢？清除令我哋感受唔到愛嘅障礙。係需要逐句解嘅，係啦。嗰啲障礙意思就係咩？你俾恐懼蒙蔽咗，呢個就係你當呢個係你嘅本然發光體嘅本然。你俾恐懼遮住咗，你俾糾結遮住咗，你俾失望啊、灰心、自己傷口，又或者唔止㗎，我哋好多慾念㗎，佛學都有慾念㗎嘛。我哋去咗追逐二元世界，譬如我覺得錢緊要過愛，成功緊要過愛，名利緊要過愛，甚至我哋凡塵裏面，我哋追逐嘅愛情都未必係純然嘅愛嚟噶，親情都未必係噶，我哋裏面會充滿期待啦，充滿恐懼啦，或者讀唔到書又點啊咁，呢啲咁嘅障礙，呢啲咁嘅凡塵嘅枷鎖，阻住咗我哋去感受愛。呢本書真正嘅用途就係咩呢？幫我哋清除障礙我哋嘅東西，障礙我哋嘅東西。OK， 呢本書係一本清道夫，簡單係清道夫指南。O 唔 OK？清道夫指南。咁清除咗之後就會點呢？佢本書裏面闡述就係、而愛呢樣嘢係我哋與生俱來嘅稟賦嚟噶，就係、我哋嘅節目一路講，你本身嘅存有，你本身嘅存在就係愛嚟嘅。佢甚至就話呢，與愛相對嘅就係恐懼，但係無所不容之境係沒有對立的。佢又講緊乜鬼呢？佢嘅意思就係、我哋而家會看到愛相對嘅就係恐懼，我哋話恐懼遮蔽咗愛嘛，係咪？但係佢嘅意思有一日你修行到翻到無所不用之境，裏面就冇對立噶啦。即係話你想超越二元世界，想離開呢個地球，或者想修行，其實終極我哋就係要去到冇二元對立，只有純然嘅愛。OK， 簡單而言就係、我都好愛我個仔，或者好愛我老婆，好愛我老公。但係例如我哋嘅愛裏面仲係覺得愛一定要一齊。佢一往生我就唔釋懷，咁已經二元對立噶啦。係好容易啊！阿仔乖我先開心，佢一曳我就生氣，又二元對立啦。所以我哋嘅愛係唔純粹嘅，我哋嘅愛係有好多雜質嘅。只要你嘅愛裏面有雜質，我哋嗰個已經唔係講緊靈修層次嘅愛，係一個小我嘅愛。O 唔 OK？呢本書就係負責咩呢？引導我哋翻去純然嘅愛。我哋以前咪講過靈修4部曲嘅，係真我嘅嗰種狀態。佢一嚟就同你講真我噶啦，離開小我，回到真我。OK 啊，咁啊，甚至咧。佢有個名言嘅呢本書，我幾中意呢幾句說話嘅。佢甚至話：凡是真實的不受任何威脅，凡是不真實的根本不存在。咁其實佢想講咩呢？我哋平時喺日常生活係咪恐懼好多嘢啊？恐懼冇錢，恐懼爸爸幾時啊，或者係冇錢。或者買唔到自己中意嘅嘢，或者老細鬧人，都未話炒人，你驚失業，買咗股票佢都未啱啱買啫，都未升又未跌，就係如果輸咗點算嘅？基於恐懼失去一段愛咁。嗱，exactly 就係講呢幾句說話。佢嘅意思就係，如果係真實嘅嘢，根本唔受任何威脅嘅。如果嗰樣嘢會受威脅，即係根本係幻象，或者根本唔可以持久攞住嘅。舉例，我哋擔心自己嘅身體會老去，佢根本就一定係會老去噶嘛，而且會幻滅噶嘛。你好想捉實一樣必定會幻滅嘅嘢，如果佢係真實嘅，佢又點解會幻滅呢？但係凡是不真實的，即係嗰樣嘢會幻滅，即係唔係真實嘅啦，咁根本唔存在。你點解要為一樣唔存在嘅嘢而去擔憂呢？其實喺成本書講呢，我哋最終呢，只有我哋嘅靈性係真實嘅。我哋其實捉緊好多嘅嘢，最後都係就係佛學講噶啦，只係我哋嘅五蘊。你記唔記得佢五蘊皆空啊？因為所有嘅五蘊，你今日感知到
可能聽日你嘅感知就唔一樣。佢意思我哋成日會為一啲唔真實嘅嘢，或者佢會倒下來嘅嘢，佢會灰飛煙滅嘅嘢，耗盡我哋一生去捉緊。包括我哋頭先講嘅，可能名成利就啊。金錢啊、關係啊，甚至根本冇發生嘅嘢，我哋就驚住佢發生，我哋受住好多幻象困住我哋。所以咧，佢後尾啲練習咧，係教我哋去分好多真與假嘅問題，甚至連真假最後都放下，因為真假都係二元對立嘅。所以佢個本書一開宗明義，我就講俾大家聽，佢呢本書啊係幾集中喺放下批判呢樣嘢嘅。當然所有靈修書都係一樣嘅，你活在當下就唔會有二元對立嘅。當你純粹感知一樣嘢，你唔加批判，自然活在當下就冇二元對立嘅。所以我覺得每本書殊途同歸。奇蹟課程好集中就係抹去身上嘅滾滾紅塵，抹去灰塵，大掃除同埋二元對立。係啦，所以大家視乎自己中意由邊一個焦點去入門。我覺得當下的力量有當下的力量個主打焦點，奇蹟課程有奇蹟課程嘅主打焦點。我自己就本都有睇過，我比較想揀奇蹟課程去入門呢，係因為一來佢裏面有好多練習，二來我哋我自己覺得抹去灰塵或者講解人生嘅結構，點樣創造奇蹟，大家係咪都好想生命展現奇蹟㗎？係啊，係想唔想奇蹟降臨啊？梗係想啦。係，咁所以我就揀咗奇蹟課程，佢真係會讓我哋創造奇蹟㗎。係啊，睇你身上見到好多奇蹟嘅事件啊。係啊，我哋將來再分享。呢本書雖然話唔係主打去教我哋創造奇蹟，但係你去抹去嗰陣灰塵，重新抹去所有阻擋你看見愛嘅東西，奇蹟係自自然然會出現嘅。所以如果你係想看見愛又好，你想修復關係又好，你想看見奇蹟又好，我講嘅奇蹟唔係個人活得清空咗、精神咗、平靜咗，係真係生命會出現奇蹟。係啊，係真係講呢樣嘢。所以如果你哋都想知道生命點樣繼續創造奇蹟呢，咁值得之後一路收睇咧，繼續收睇，繼續收看，繼續收看。係我自己以前初睇呢本書，我覺得佢誇張咗。咩話？看見愛就可以有奇蹟，但係佢又話俾我聽，奇蹟唔重要啊，真正重要嘅嘢係奇蹟後面嗰份愛先係真正嘅奇蹟。我都唔知話乜鬼。係啊，唔知睇咗啲乜。但係我依家徹底明啦，其實好簡單，就係我哋嘅節目一路講嘅，你做流動嘅選擇，做愛嘅選擇，將所有阻礙你嘅恐懼唔好再俾佢牽引住你，重新自己掌權，自己行流動嘅道路，嗰啲流動嘅實相就會俾你吸翻嚟。其實佢嘅原文係咁嘅。以我白話嘅演繹方法，可能大家話好啦，為咗改變我嘅物質生活，我即管試試啦。可能初頭入門仲係咁，但係慢慢高階啲，你個器皿真係想個 frequency 係夠高咧。其實你係已經唔係想為咗追逐二元世界嘅物質，因為你一日想追逐二元世界嘅物質，你都係喺二元對立，呢個真係受限制嘅一定。你慢慢係演繹一個版本就係不問為什麼，只為我想知道我係 Who am I， 我活翻 Who am I。 呢本書係包埋喺裏邊。我想講睇啫，由睇到睇得明，睇得明到實踐到，係有個好遠嘅距離啊。係咁如果大家未悶死嘅話，仲可以即係想繼續收睇落去嘅話咧，之後我哋第2集就入直路講50大呢個奇蹟原則噶啦，係啦。咁今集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要同大家講聲再見啦，拜拜。經常有人問幾時有直播，如果大家想收到最新嘅影片同埋直播通知，咁就記得撳埋我哋嘅鐘仔，同埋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channel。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嘅分享，可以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條片俾身邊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最快嘅資訊啦。